今日準備去邊啊？唔知尖沙咀尖沙咀做咩啊？睇你出手咯。咁就一陣見啦，拜拜。嚟啦！出尖沙咀貨咩㗎？貨咩啊？貨嘅公仔，哇！真標，三支出咁係5蚊18，1010蚊啦。好，8個。我都預兆喎。下個度喎。下個唔知捉我啲咩？捉我啲咩？咩啊？捉我啲咩？即係成功，除咗成功好啦。我哋係志在出走。好啦。開始啦！開始啦！好有先，都係會做。你傾翻大幾先？你傾翻大幾先？高蛋白撻，一個30秒啊！好啦，出醜咗30秒啊！你爭少少啫，都 OK 㗎啦。OK 嘅，好啦，出醜先。呢個叫什麼啊？好似叫高蛋白，唔知咩蛋白撻定咩撻？即係高蛋白撻。贏咗個獎品都唔知人哋叫啲咩。上網查翻，上網查翻。唔好意思，對唔住你呢單嘢。你對唔住我嗰30秒啊！你咁樣反，你反咗我嗰30秒。咁唔要個咩？你拎住個殼啊？我應該我唔要個殼。呢度值15秒㗎。你食咗佢。15秒。要好啦，快啲試下。試下我個15秒啊！唔好吹，好啦。一陣間佢碌落去唔好，係啊！啲碎我都執翻，每一分每一秒都係血放用翻嚟。點啊？係咪高蛋白嚟？好攰，好脆。我哋擺咗一陣佢都脆。買咗好耐。係咯，咁犀利嘅。冇完，OK。係咯。熱下。犀利嘅，試下先。真心脆。都唔好味啊？係啊，索索聲啊，真係脆。好啦，我要享受我嗰30秒。33。33，好啦，拜拜。